Hello，各位2年班嘅同學仔，我係陳 Sir 啊。由今個禮拜開始咧，就會由陳 Sir 同你一齊咧去睇啲卷噶啦。嗱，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冇新嘢學嘅，我哋會做一樣嘢咧，叫做操卷，即係温書啦。去到温書嘅時候咧，其實陳 Sir 唔係嚟教你新嘢噶。點解？學過晒噶啦，之前我哋陳 Sir 今個禮拜嘅目標咧，其實係嚟提你一樣嘢，就係叫做小心啊。好多時大家做卷點解做得唔好啊？因為唔夠小心咯。嗱，咁點樣令自己小心啲呢？接下嚟咧，陳 Sir 會喺份卷上面咧做好多唔同嘅步驟。咁你就要記住啦，堂上面步驟當然要做足啦。咁但係去到考試嘅時候咧，大家就會覺得喂，唔緊要啦，冇阿 Sir 冇 Miss 睇住噶嘛，咁我隨便做都得啦。嗱，咁啊大件事啦。咁所以記得咧，考試嘅時候要做翻好啲步驟出嚟先。可以嘛？嗱，咁如果你係第一次上陳 Sir 堂嘅話咧，陳 Sir 堂上面咧係會用3種顏色嘅筆嘅，咁我都講一講3種顏色有咩意思啦。嗱，綠色筆咧係你堂上面咧一定要跟住我嚟做嘅嘢，係你考試啦或者自己做功課咧都要去做嘅動作嚟噶，可以嗎？藍色筆咧係一啲嘅筆記，咁你就可以去抄寫翻個筆記喺你份筆記上面咯。咁呢個位咧係純粹幫你去温書嘅時候咧，你清楚。原來呢度有啲咁樣嘅要温嘅，得嘛？咁但係咧，平時功課啊或者考試咧，你就唔使做藍色筆嘅嘢出嚟噶啦。咁最後去到紅色筆咧，紅色筆就純粹係提一提你嘅啫，咁啊唔需要抄，你大概知道就得噶啦，可以嘛 ？OK， 咁我哋就唔多講咁多啦。嗱，確保你冇攞錯卷啦。咁而家我哋去緊嘅係 D08嘅呢一份卷啦。咁我哋就睇翻 D08嘅第一版，咁我哋就直接開始啦。嗱，咁我哋先睇咗第一部分嘅第一條先啦。200乘0乘100，咁你就會話啦，喂，陳 Sir， 200嘅乘數表咁大？嗱，但係留意啦，呢一度咧有個巧妙嘅，各位見到嘛？呢度係乘0，乘0有咩特別啊？原來任何數乘0啦，都係會等於0噶嘛，係嘛？咁所以無論其他嘅數字有幾大都好啦，你最終都必然只會得出係咪啊？得出係啦，你自己諗下咯噃。咁所以咧呢個你就要知道啦。好啦，然後又嚟咯，去到第二條99乘7係等於7乘啲乜嘢啊？好，99乘7其實要知道啦，2乘3同埋3乘2意思上面未必相同，但係個答案係相同噶。咁你就記住啦，乘法咧。我哋計答案嘅時候咧，前後倒轉咧係冇影響噶，所以今日舉個例，2乘3係6，係咪？3乘2都係6，前後倒轉答案依然一樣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其實就係考緊你呢一個嘅概念咯噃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去到第3條咧，呢一樣嘢嚇，陳 Sir 呢條都要搞，係我會教你做翻一個步驟。嗱，記住綠色筆咧係你平時必須要做嘅步驟嚟噶。嗱，逢親3個數嘅計算咧，我會建議你揀低咗頭2個數先，然後因間你計完咧，你將個答案寫翻喺呢度。點解啊？通常大家最容易錯係咩啊？其實就係唔記得咗第3個數咯。咁所以當你寫喺呢一個位置上面嘅時候，就代表住你知道自己未做完咯。你未寫答案噶嘛？咁即係仲有嘢要去計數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嚟多一次，逢親3個數要計數嘅話咧，頭2個數揀低咗先。嗱，咁然後咧，我哋一嚟咧就去到第5條呢一個位置啦。460減乜嘢等於234咧？嗱，逢親呢一啲題目咧，即係中間漏咗個窿嘅題目咧，咁你有句嘢咧，你要幫我背咗佢嘅。我哋叫做大減少就等於少呢句嘢咧，你考試嘅時候咧都要寫翻出嚟先。大減少等於少。嗱，咁有啲乜嘢用咧？嗱，永遠記住，我哋大嘅嘢通常我哋會做加法去揾，係咪？揾細嘅嘢會做減法去揾。呢一句嘅句子咧，就會話俾你聽啦。原來呢一個位置係揾緊大嘅嘢定細嘅嘢咧？咁你而家見到啦，佢係細嘅喎。啱啱講完揾細嘅嘢，我哋會做減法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會做翻個減法咧，揾佢出嚟噶。咁所以係點樣揾啊？揾細嘅，我哋就會用翻460減翻234，你就自然會揾到個答案出嚟噶啦，可以嗎？好，然後咧我哋就去到第2部分啦。咁我哋咧一嚟就去到第2條啦。睇題目，小樂買雪糕半打，每杯雪糕5蚊啊。咁問你要幾多月？
嗱，呢一條咧應該唔需要解釋太多俾你聽，係咪？我哋有好多杯雪糕，OK， 一杯就5蚊，兩杯就5+5，三杯就5+5+5。咁當然我哋唔會做加法啦，好多杯嘅雪糕我哋會做翻個乘法。咁但係記住啦，乘法又同大家去提多一次先啦。最重要係個主角啊！咁而家人哋問緊幾多元啊嘛，咁你就要圈翻5元先。咁所以我哋就會得出一條式，就係5必須要寫先嘅。記住主角咧，永遠都係最緊要啊嘛，如果唔係就唔係主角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5係要寫先嘅。咁然後半打即係有6杯，咁所以就係5去乘6，可以嘛？好啦，接下嚟咧，我哋去到第3條啦。右邊嘅立體圖形共有幾多個面呢？嗱，小朋友，每逢面咧，陳 Sir 咧會想你幫我記低先。乜嘢叫做面呢？幫我寫一寫啦。面嘅意思咧，即係叫做底加側，底嘅數量加上側面嘅數量。好啦，我而家望一望啦。嗱，隔離一個咧，應該係一個三角柱體嚟噶。我哋就寫翻出嚟啦。佢有幾多個底呢？呢兩個會係個底嚟嘅，咁所以就寫低2，然後再加翻側面嘅數量。咁佢係一個三角柱，所以就會有3個嘅側面。你都可以數翻，原來底有3條邊啊嘛，就會有3個嘅側面，所以會係2+3咁樣去做，你就自然會得出有幾多個面噶啦。嗱，咁所以嚟多時，逢親人哋問緊面嘅時候咧，就記得要做翻底加側咯噃。好，去到第4條啦。媽媽俾咗小美3張幣值最大嘅香港紙幣，哇！咁小美有幾多錢咧？嗱，呢樣嘢真係勁開心嘅。阿媽俾錢你係咪？咁但係你都要知阿媽俾幾錢你先㗎。阿媽俾3個1蚊，你又未必咁開心係咪？阿媽而家俾咩？3張幣值最大嘅香港紙幣啊！嗱，咁所以咧，嗱又有啲字眼咧，你要圈底先。首先係紙幣啦，睇清楚點解要圈底紙幣啊？有時可能問你係硬幣㗎嘛，係咪？咁就係啦，最大嘅香港紙幣，咁你咪寫一寫咯。最大香港紙幣就應該會係幾多元咧？咁你就自己寫一寫咯噃。然後提多你一聲，我哋係有3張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就諗下係幾多錢啦。好，去到第5條嘅題目啦。圖書館星期6咧借咗圖書674本，比星期5咧就多132本。今日你啊星期5就借咗幾多本書咧？咁樣嗱，亦都記住逢親中間有比字句 ，OK？ 比字句，我哋會做一樣嘢咧叫做圈間字啊嘛。圈間字點做啊？間低個比字，圈翻低多或者少啦，或者係其他形容詞啦嚇，通常都係多少噶啦。然後指翻去比字嘅前邊。我舉個例啦，而家我哋一齊去做翻呢一條嘅題目先啦。我哋間低咗個比字，然後圈翻低個多字，咁然後我哋其實係日子同日子比較噶嘛，咁即係星期5同星期6比較啦。我哋就指翻比字前面嘅星期6咯噃。好啦，見到星期6多字指住佢，咁咪真係多咯。好，星期5就係一個多啲，咁另一個就會係少啲，咁所以星期5咧就會係少啲啦噃。好，而家睇多條題目，題目問圖書館星期5借咗幾多本書啊？咁揾少啲嘅，我哋就會做翻一個減法，所以就會係674減翻132咁樣去做。所以記得你個圈間字咧係必須要做得非常之足啊，咁你先唔會諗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然後咧我哋講完第一版咧，我哋就會去到第2版嘅題目啦。嗱，先睇咗第一條先啦。2乘5等於10，咁喺呢條算式入面，積係乜嘢咧？嗱，記住什麼是積啊？就幫我寫一寫啦。積係乘法嘅答案啊，得唔得？咁呢一個咧係必須要記得㗎，可以嘛？學校成日都會問㗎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去到第2條啦噃。閏年嘅12月有幾多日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其實就陰嚟嘅啫，因為12月正常嚟講都係咁多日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都會想大家咧去習慣睇多少少嘢先。後面一句幫我圈低平年，亦都幫我圈低2月。嗱，點解要圈低平年先？你會知道咧，題目有時會問閏年㗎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平年定係閏年呢啲位咧，我哋要睇清楚先，得唔得？OK， 好，再嚟啦。咁點解要圈低2月？你知道啦。大家成日錯係咩咧？好恐怖嘅。大家答個答案係，有人會答我2月，喂300幾日啊嘛，平年啊嘛300幾日。喂大佬，人哋而家問緊嘅係2月啊。咁所以你要睇清楚啦，究竟係2月定係全年啊？睇清楚人哋問緊2月定係全年，
得唔得？你就唔好答我2月有300幾嘅，咁啊大件事啦。咁你成個月咧都有排過啊，都真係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啲題目嘅字眼位咧，一定要睇得非常之清清楚楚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去到下面嘅第3條啦。角錐嘅所有側面都係咩形？嗱，咁留意啦，側面啊，人哋就問緊側面，咁呢個咧就唔關頭先講過嘅面事啦。OK， 側面，咁你就睇清楚呢樣嘢啦。好，去到第4條啦，最大嘅4位偶數係啲乜嘢咧？嗱，逢親呢啲排數字嘅題目咧，咁我哋有步驟去做噶。步驟好緊要啦，即係你平常日常生活咁樣，喂，咁我哋會係食飯、刷牙、瞓覺咁樣。喂，咁你唔會刷牙跟住未食飯，去食飯先。你又唔會瞓下覺跟住起身，死啊！我係咪冇食飯咧？咁唔會咁樣做係咪？咁所以我哋有步驟去做嘅，同日常生活一樣嘅啫。嗱，排數字，記住位會係1，大細會係2，偶數會係3。我哋會1步、2步、3步。咁樣去做可以嘛？好，咁而家咧嗱，方便你理解啦。咁我哋隔離咧就咁樣去做，逐步去做翻出嚟咯噃。嗱，第一步我哋為4位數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畫4條嘅橫線先，可以嘛？好啦，接下嚟我哋會將呢4條嘅橫線咧抄翻落去第2步嗰度先啦。嗱，咁跟住我哋睇清楚第2步問緊最乜嘢咯喎？佢問緊最大係咪啊？OK， 咁所以就諗啦，喂，佢冇俾數字咧，就自己諗。我想問最大會係咩數字啊？正常應該會係9係咪？咁所以就會係9，可以重複嘅。咁啊，9999先。好啦，然後我又將第2步咧抄翻落去第3步先，等你容易理解少少，好嘛？好，然後我哋去到第3步，又睇清楚題目講緊啲咩啦？又係第3步要嘅係偶數，咁我就想問啦，9係咪一個偶數嚟嘅先？應該就唔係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就會將佢交叉咗佢，換做另一個偶數啦。咁我哋有最大嘅偶數，所以就會係8，得唔得？嗱，咁記得咁樣一個一個一個嘅步驟去做咧，你就冇咁容易睇錯，冇咁容易諗錯噶啦，得嘛？咁所以呢個位咧要記翻熟佢，好嘛？嗱，然後去到第6條啦，750、1000，跟住係乜？跟住1500咧，咁呢個咧純粹睇你有冇運數啫。我可以提一提你嘅，翻去背翻嗰啲乜乜一數 ，OK？ 嗰啲咩咩一數啊，嗰啲嚇，咁你自己諗翻清楚呢個係咩一數啦。咁有幾個一數咧，你要運數嘅，即係譬如嗰啲200一數啊、250一數啊、500一數啊、1000一數啊呢一啲咧，其實你自己都係要揾翻熟佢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唔多講啦。咁我哋一飛到去第8條先啦。4張50蚊可以換到幾多張嘅20蚊呢？嗱，咁第一件事你就要諗清楚4張50蚊係幾多呢？咁樣4張50，咁即係我哋就係51數先，50、100、150、200，咁我哋會數咗4次啦，就會知道係200元。好啦，咁接下嚟啦，200元即係幾多張20蚊呢？嗱，咁呢個陳 Sir 咧教翻個小技巧俾大家。嗱，記住逢親唱錢咧，我哋可以畫啲錢出嚟嘅。我哋個小技巧咧叫做畫。咁畫當然唔係乜都畫啦 ，OK？ 我哋有幾款咧係經常都會畫嘅，我哋會畫1000啊、100啊、10啊或者1，咁啊唔好畫其他錢出嚟啦，我哋永遠畫呢幾種，咁會容易諗啲嘅。咁200蚊，咁你話喂畫1蚊得唔得啊？得，咁你成個考試咧就一直喺度畫1蚊噶啦，200即係200個1蚊啊嘛，咁樣咁畫1蚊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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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蚊，咁你就唔使考試噶啦。咁所以我哋要諗清楚畫乜嘢會最方便啊？200蚊應該畫100蚊係最方便嘅，咁我哋就會畫翻2張嘅100蚊出嚟先咯。好啦，接下嚟啦，就逐樣去諗啦喎。100蚊係幾多張20蚊啊？咁咪21數咯，20、40、60、80、100，你會發現數5次就會變咗做100蚊噶啦嘛。咁所以100蚊就會係5張，咁所以夾埋咧就應該會係自己寫大網落去咯噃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去到第9條啦。一個立體圖形得一個面，咁佢係乜嘢呢？嗱，留意一個面咧係真係得一個面啫，一塊面過嘅，咁我都可以話俾提定你嘅，一塊面過嗰一塊咧應該係一塊曲面嚟嘅 ，OK 係一塊曲面嚟嘅。咁如果佢係一塊曲面，咁嗰個立體叫做咩名咧？可以俾少少提示你，佢係成個波咁樣，咁你唔好同我講，喂佢叫波形，咁你唔好亂嚟啊。OK 諗清楚啦，一個波咁樣，我哋叫做乜嘢咧？好，咁呢個咧就交俾你咯噃。
好啦，接下嚟咧，我哋會去到第11條啦。嗱，第11條一啲時間嘅題目啦，逢親時間嘅題目咧，咁我哋養翻成個步驟先。咁你就唔好做下睇下，做下睇下咁樣。一開頭咧就寫翻個時間出嚟先。OK，嗱，咁呢度咧，開始時間我哋轉頭自己寫啦。結束時間咧，我幫一幫你。咁呢度咧俾個小步驟你先啦。嗱，呢度咧逢親睇鐘嘅時候咧，陳 Sir 會提你一樣嘢㗎，就係咧嘗試去圈低長啲嗰支針先，圈低長針 ，OK， 即係圈低分針 ，OK， 圈低長嗰支啊，記得即係圈低分針。嗱，點解要圈低長嗰支咧？好多時咧，我會教你睇咗分針先噶，因為分針咧係比較容易睇嘅。其實 ，OK， 嗱，我哋圈低咗先啦，嗱，長嗰支啦，圈低咗，咁你見到佢指住呢一度啊嘛，指住個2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咁記住，當然佢指住2就唔係代表2分啦，咁。分針限咗1格就1分鐘啊嘛，咁當然亦都唔係教你逐格數，記住呢度會係5啦，接下嚟就會係10噶啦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會係10分先啦。好啦，咁圈住咗嘅係分針啦，睇完分針之後，就會睇另一支針啦。咁另一支針就係時針啦。咁我哋睇翻啦噃，而家時針喺2同埋3中間，咁即係2定3啊？咁應該會係2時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得出呢個答案啦。咁然後寫咗答案出嚟之後，你就再諗下點樣去做啦噃。好，咁然後我哋會去到第3版啦。加油，我哋差唔多咧搞掂咗噶啦。好，我哋去到第12條啦，睇一睇。咁呢度咧其實冇嘢提你嘅，我會提呢樣嘢啫。圈低紙幣，圈低硬幣。喂，點解要圈啊？又係嗰樣嘢啦。學校會點樣陰你啊？或者你會點樣錯啊？就係你唔睇清楚咯。紙幣定係硬幣啊？你冇諗清楚呢樣嘢咧，你就會錯噶啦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睇清楚。哦，原來題目問緊紙幣，原來題目問緊硬幣，呢樣嘢咧要好清楚嘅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一飛咧飛到落去第15條嗰度啦。嗱，咁呢一度咧睇題目嘅喎，小明身上有310元3角，咁然後買咗本書咧，價值172.50咁樣。咁咩叫172.50啊？咁你就記住啦，呢個係一個價錢牌嚟嘅。咁然後後面呢個部分咧表示嘅係角啦。咁你記住個0其實係唔使睇嘅，咁所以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即係172元5角啦，得唔得？咁然後啦，又係逢親去到應用題咧，一啲字眼位咧，咁我哋圈翻低佢先。餘下咁大家知會做啲乜嘢噶啦，係咪？咁呢度記得遠角減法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畫翻個十字，寫翻個圓角，然後咧就可以去做噶啦。好，然後第4 part 我哋主要睇一條嘅啫，就係呢一條第2條嘅題目啦。好，1年9日嘅復活節假，由4月2號開始，咁喺邊一日結束呢？咁留意啦，4月2號係個開始嚟噶。咁逢親邊日開始，我哋就由邊一日開始去數啦。嗱，咁呢度第1日開始數，呢個就會係1 ，OK， 然後嚟啦噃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 ，OK， 就會係9日嘅時間。OK， 9日啊嘛，咁我哋數到啦，最後一日就會係10號，所以會係4月10號，得唔得？好，嚟啦，然後咧我哋睇埋第4版啦噃。好啦，睇埋第4版咧，我哋去做一樣嘢啦，就係睇一睇第3條嘅題目啦。第3條題目睇題目咯噃，西餅每件8蚊，而家有優惠，西餅買5送1，小明買咗西餅半打，咁要俾幾多錢啊 ？OK， 好，嚟啦。首先而家我哋有半打嘅西餅啦，咁我哋就畫翻6件嘅西餅出嚟先啦。記得半打就會係6件。咁但係呢度咧有個非常之重要嘅位嘅，咁呢個位咧，我想大家咧特別注意啦。咁我哋圈翻低佢先，買5送1啊！咩叫買5送1啊？咁即係你買一部分咧就會送一部分，可以嘛？好啦，咁而家買5送1，咁即係首先咧第一件事，人哋唔會無啦啦送俾你啊，我哋買咗先。買1件，買2件，買3件，買4件，買5件，咁剩翻呢件咧就會係送嘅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然後呢度每一件係8蚊啊嘛。OK， 咁我寫埋俾你咯，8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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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咁而家你會見到有5個8，咁其實應該係一個嘅乘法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記住嗱，逢親乘法又提多次啦。呢度咧我哋抄埋個筆記啦。記住逢親乘法咧，我哋就要圈低個主角。咁而家題目咧問緊嘅係元啦，所以就會圈低8元。咁亦都記住咧，8元係要寫先嘅，所以會係8乘5啦，5個，咁就解掂咗啦。好，然後我會加埋第4條
咁我哋又差唔多可以搞掂金堂嘅嘢啦。嗱，睇埋第4條問咩先？西餅每件8蚊，而家優惠喎，每件減1蚊。咁然後買咗半打西餅，共便宜了多少元？呢度咧有個超級可怕嘅字眼，即係大家好容易錯嘅，幫我圈低便宜了。嗱，你要明白咩叫便宜了啊？用翻口語講，真係平咗咯。平咗即係點啊？平咗即係仲使唔使俾啊？其實係唔使俾噶。我哋係揾緊唔需要俾嘅部分，唔使俾嘅部分。咁嚟啦，每件原本8蚊啦，平咗1蚊，咁即係可以俾少幾多錢啊？如果都係唔明咧，我畫6件蛋糕俾你睇。本身就8蚊，而家減1蚊，咁即係俾少咗1蚊咯。第2件咧，俾少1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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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每一件都俾少1蚊，咁所以夾埋俾少咗幾多錢啊？亦都係啦噃，記住主角係圓，咁所以咧1係主角就係1，然後去乘翻幾多件啊？6件，所以就係1乘翻6，咁樣去做啦。嗱，今堂咧嘅嘢大致上就係咁啦，亦都提多次大家啦。記住逢親去到操卷嘅時候，咁重點位一定唔係識唔識噶啦啲嘢，而係睇你夠唔夠小心嘅啫。OK，咁但係如果你發現唔係我陳 Sir，你講啲嘢我完全唔記得喎，咁就係時候咧翻屋企做翻個溫書噶啦，可以嘛？好，咁今堂咧大致上就會係咁啦。